我覺得啲小朋友好犀利啊！佢哋全部都唱歌好到位啦，跟住啲跳舞啊、台詞嗰啲，佢哋全部都做得好好啦。即係導師都會俾好多時間呢個小朋友去適應嚇，咁就即係俾機會佢啦，同埋都引導到佢講嘢係好好，即係從一個唔講嘢嘅小朋友到佢係可以去唱歌，我會覺得好感恩咯。多謝大家，希望佢可以繼續可以學多啲廣東嘅兒歌啦，因為真係我覺得係好珍貴啦。之後跟住啲姐姐可以做一個更加大膽啦、更加有自信嘅小朋友。其實小朋友可以無論喺佢嗰個兒童生活裏面啊，或者佢青少年嘅生活裏面啊，都可以享受到音樂，可以享受到戲劇，將佢自己嘅內在潛能發掘咗出嚟咯。佢咁細個咧，跟住有好多表情啦、語氣佢都做到，又見到咁多又可以跳到舞，真係我同我爸爸都話佢好叻啊！我最希望佢哋可以喺度學到一個合作啦，同埋最緊要係去享受 enjoy 呢個數咯。